係啊，你老味勁正啊！佢就咁走過嚟，個勁靚仔，跟住佢同我講：喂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就話：我叫阿錢啊，有錢剩嘅錢啊。佢話：咁得意個名，我話係啊。同我傾偈你有福啦，財源滾滾啊！我問佢叫咩名啊？佢話佢叫 Tommy 啊。OK，最中意啲得意名叫 Tommy 啊，勁 Q 啊！咁佢問我：做咩自己喺度嘅？我話係啊，我平時都會自己聽歌咁樣咯。跟住佢又問我：喂，咁你平時做啲咩多啊？咁樣，哇！你咁多問題嘅，叫佢嚇親，佢嚇親勁得意咯。跟住我話冇啊，講笑啫。咁我平時中意跳 breaking 咁樣。佢話啊，跳 breaking 真係跳 breaking。我話唔得嘅咩？係啊，就跳 breaking 咯。點解唔得啊？佢話哇，你係特登啦定點啊？我話咁咩叫特登唔特登啊？咁我就話唔係啊，咁各有所好嘅啫，係咪先？我話咁下次跳俾你睇咯。佢話佢笑一笑啊，佢冇話啲咩，佢就話喂，飲唔飲酒啊？我話好啊，咁但係嗰晚我早走啊，係嘛？咁我哋飲完酒，我就留個 contact 就走咯。但係我而家去揾佢啦，係啊，好啊，下次講，下次講。